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好房嘅 Tony 啊！今日又帶大家嚟睇靚嘢啦。咁我今日咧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一個氹仔全新嘅3房2廁嘅單位，總價都係6XX，總價6XX。咁我一見到鏡頭裏面咧，一個超靚嘅一個景觀啊，望住對面嘅別墅群，成個單位全新未住過，家私家電全部都係交樓嘅標準，靚仔到不得了，係咪啊？超靚仔，望住小潭山啊，成個別墅群相當之舒服啊，相當之正嚇。鏡頭轉翻過嚟睇翻個飯廳啊，相當啲骨子，客飯廳分明。咁我而家入去先睇睇個廚房先，所有嘅電器配備晒㗎啦，冰包入住，出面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相當之通風啊，真係相當通風啊。然之後我哋入去睇睇個休息區。首先入嚟睇第一個客池，有明窗、浴室寶，全部有晒智能馬桶。再轉過嚟右手邊睇下第一間客房，空間仍然係 OK 㗎嚇，望住一個小潭山嘅景觀，相當之舒服，一個旺中大靜嘅地方。然之後我哋轉去睇下第二間客房，格局仍然係 OK 嘅。咁啊，有個4尺床啦，有雙門衣櫃啦，書台全部都有晒，冷氣全部有晒㗎啦。轉入嚟睇下個套房，主人套房，一張5尺大床，雙門衣櫃，然之後仲有個梳妝台位置，望住出面嘅山景，相當之舒服，空氣相當之唔錯。我哋再轉去睇下個套廁，仍然係有明窗嘅，智能馬桶、企浴，空間係 OK 㗎。咁呢個單位6XX有鎖匙，可以隨時睇樓，有興趣嘅馬上聯絡我好房嘅 Tony，拜拜。